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。今日咧會帶大家去一間新開嘅茶樓飲茶嘅。Go！呢度咧就係6號線北京路站 A1 出口。咁呢條路咧就係北京路啦，一直行落去就會去到北京路步行街噶啦。咁我先講一下地鐵站附近嘅幾間餐廳啦。地鐵站 A1 出口旁邊呢條路呢度行入去，就會見到呢間啦，美榮湯粉。咁呢間店咧係好有歷史㗎。10幾年前咧係開喺斜對面馬路條巷裡面嘅，後嚟因為拆遷咧就搬咗過嚟啦。可能因為租金貴咗啊，價格咧係升咗好多㗎，而且出品咧係比以前差咗嘅。咁我以前咧係最中意食佢嘅粉同埋炸雞翼。我哋面前嘅呢條路咧就叫做萬福路啦。咁行過去幾十米咧就有一間我好推薦嘅店嘅，都同大家介紹一下。我哋而家行過去。就係呢間啦，丁大膽爆炒螺絲粉。之前咧我都推薦過2次㗎，佢嘅炒螺絲粉咧炒得真係好好鑊氣㗎，超好食。螺絲粉咧就係南美嗰派嘅，放咗紫蘇之後係超級香㗎。咁如果沿住萬福路行落去咧，行到下一個十字路口就會見到萬興煲仔飯㗎啦，都係好多人推薦過嘅。不過咧就唔係我嘅首選，我覺得佢嘅煲仔飯太濕啦。咁上次嚟食咧，連飯焦都冇啊！不過佢嘅煲仔湯咧就真係好正㗎，火候係把握得好好㗎，係比煲仔飯耽誤咗嘅煲仔湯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行翻去啦。呢間咧係捷啡酒店，喺北京路附近唔錯嘅酒店嚟㗎。一晚價格咧係呢個，行嘅咧係復古風，2021年嗰時開業嘅，所以咧係比較新淨㗎。你睇個大堂幾大幾豪華，都靚㗎。好啦，翻到嚟北京路站 A1 出口，咁我哋要食嘅店咧就響北京路靠近天字碼頭嘅方向。我哋一路行過去，一路介紹啦。因為依間咧係早茶時間，所以啱先介紹嘅食肆咧就比較少人嘅。我哋依家咧就沿住北京路行落去，行到嚟呢度，咁呢條路咧就叫做珠江路啦。行過去幾十米咧都有間好正嘅煲仔飯㗎。咁我哋而家就行過去啦，就係呢間啦，超記煲仔飯。響北京路周邊咧，係屬於前3嘅煲仔飯啦。最初期咧，佢係開響對面倉前直街入去嘅星光花園裏面呢個位置。以前咧就好少人知道嘅，嗰時咧係最好食㗎，係廣州第一好食嘅煲仔飯啦。後嚟大秋咧派用咗佢之後，就唔可以繼續響住宅嘅1樓度開啦。唔知係咪因為換咗爐咧，火候咧係比以前差咗㗎。好啦，介紹完超記煲仔飯，我哋就行翻出去啦。依家咧就介紹完超記煲仔飯啦，我哋翻出嚟北京路呢度啊，過對面馬路先。急急腳行過去。呢條路咧就叫做太平沙，因為已經重建過㗎啦，所以咧就同你哋記憶中嘅樣已經相差好遠喎。以前呢度咧係珠江嘅一個小沙洲，咁太平沙呢個名咧就取自清朝詩人陳公允寫嘅《太平煙霧》。以前呢度係好旺㗎。廣州好多間店嘅老字號嘅第一間鋪咧，都係開響太平沙呢度㗎。例如好出名嘅太平館啦，仲有太平沙財記。好啦，我哋沿住北京路繼續行啊，行100米左右，就終於可以食嘢啦。呢個咧就係北京路整嘅同慶坊，代表嘅咧係荔灣區嘅永慶坊，都整得比較靚嘅。永慶坊打造咧就用咗好多年啦，同慶坊打造咧就好快㗎咋。攞地咧唔知佢幾時攞嘅，但係起咧用咗年零嘅咋。咁暫時進駐咧都係大牌子 KFC。行到路嘅盡頭咧，仲有間養老院添啊！但係養老院嘅兩邊咧，你睇下啲建築係畫晒牆繪㗎。呢啲牆繪咧係精心設計過㗎，你睇下配合晒啲窗啊，做到假假真真，真真假假，好立體好逼真㗎。佢畫嘅咧係舊陣時嘅商鋪門口，而家咁樣畫完之後咧係靚咗好多嘅成條街。隔離咧仲要係老人院喎，老人家睇到之後肯定好開心啦，有自己後生時嘅回憶啊！呢個荔灣區同越秀區睇下邊個勁啲？仲畫咗以前嘅天星戲院啊！仲有冇人記得呢？上面咧亦都有帝女花嘅海報，仲標咗北京路同埋天字碼頭呢兩個大路牌之外，後邊仲有好多嘅粵語標語啊！不過寫嘅咧係簡體，大家認唔認得到呢？我哋宣傳一下粵語文化都唔錯嘅。呢兩棟舊樓咁樣畫一畫牆繪之後咧，係靚咗好多㗎。特別係佢啲窗啊，搭配翻成個咧係好真嘅。同慶坊牌坊嘅旁邊咧，就係我哋要食嘅飯樓啦。
呢間飯樓咧喺深圳係超出名㗎，聽講咧係好好食㗎，有幾位觀眾都讚過啊。咁按品牌宣傳咧係嚟自廣州西關嘅，不過其實就唔係咯。呢間咧係廣州嘅第一間店，我屋企人咧話聽都未聽過啊。唉，不過故事都唔重要嘅，最緊要係好食啊！我哋就嚟試一下味道啊！今日係第一日開業，唔該兩位啊。咁啊攞好多獎㗎啦，掛咗喺度。6年必食榜，咁啊行樓梯上去嘅冇電梯，揾個靚啲嘅位咯。呢個就環境啦，都好大㗎，有左右兩邊，工作人員好多，服務都唔錯啊。按茶樓嚟講，咁樣大全程真係算好好服務㗎啦。行過咧，每個見到你人都會同你打招呼㗎喎，都好積極喎。OK， 好唔該。因為服務係真係好及時喎，一坐低就會問你飲咩茶喎。唔該晒。好好服務，佢呢度竟然會沖茶喎，冇收服務費嘅都有服務喎。可以加點水。好嘅。嚟啦，睇菜單。咁啊，首先睇下佢價錢先。細點9蚊雞，最貴嘅咧係蒸點36蚊。咁睇價格咧係唔貴嘅。睇點心之前咧，就要睇茶位嘅。普通茶位咧6蚊一位，卡座茶位咧7蚊一位，房咧就8蚊，紙巾1蚊一包，餐盒1蚊一個。茶嘅種類咧係比較多嘅，特別係有菊花羅漢果啦、羅漢果、正山小種，呢啲全部一樣價嘅喎，揀一個中意啊！睇完茶位，我哋睇點心啊，10大必點。首先咧有個鳳爪、蝦餃王、紅米腸、叉燒包、手工炸油條、榴蓮酥、艇仔粥、馬蹄糕、楊枝甘露。最勁嘅咧係敢寫乾炒牛河、濕炒牛河，有冇咁有底氣啊？呢兩款係好考功夫㗎。之後咧就係蒸點啦，蒸點咧就係燒賣啦、排骨、金錢肚、腐皮卷、牛肉球、牛仔骨、鯪魚球、糯米雞、蒸爽肚，同埋有個我好感興趣嘅八珍甜醋豬腳薑啊！之後咧，我哋睇下下邊嘅包啊，一共咧係有8款嘅小籠包啦、流沙包啦、合桃包、香草包。咁啊唔詳細講啦，我哋睇睇隔離嘅餃啊，係有5款嘅。比較有趣嘅咧係下邊嘅精美點心啊！首先係一隻48蚊嘅乳鴿啊，之後咧就係鮮蘿豆漿啦、炸春卷、明蝦卷、韭菜盒、水牛奶、雪梅涼、鹹水角、葡撻。比較有趣嘅咧係下邊嗰幾款啊，鰻魚酥、菊花酥，仲有啫喱啦，同埋山水豆腐腦啊！好啦，睇完咗呢版之後咧，仲有下邊一版嘅，其實點心都比較多嘅，咁全部都有配套。下邊咧就係腸粉啦，一共咧有4類，咁啊唔係純粹嘅拉腸喎，係有豬腸粉㗎，好耐冇見啦，混醬豬腸粉。粥咧亦都係有5款嘅，仲有糕啦、雜糧糕啦、馬蹄糕、叉燒酥、蘿蔔糕、黃金糕、XO 醬蘿蔔糕、臘味蘿蔔糕，哇好多蘿蔔糕啊！睇完咗糕咧，我哋睇一睇個桌類啊，桌類呢度咧係有以前先至有嘅鳳爪排骨飯啦，真係好少見啊，竟然有。之後咧仲有啲炒麵啦、炒糯米飯啦。隔離咧就係涼點啦，咪呢涼拌菜嚟嘅，甜甜蜜蜜就係燉湯。新品咧就有幾款真係好新嘅，我比較熟嘅咧就係炸蛋散啦。好啦，菜單就睇喺呢度啦，有需要嘅停喺度慢慢睇，我哋要落單咯。嗱呢度咧係真係名廚，而且咧係專一手工製啊！見唔見到佢哋包緊啊？包得好積極嗰啲咧就係點心啦。咁啊右邊咧係有台機嘅，台機咧係攞嚟壓蝦餃嗰啲皮嘅，因為係機壓咧，所以始終都係唔夠人手搓嗰啲咧咁薄㗎。可惜咗，但係真係睇得到啊！起碼佢真係全部都係人手包嘅，係好用心嘅。佢呢度嘅拉腸咧，亦都係現場製作㗎啦，真係人手拉出嚟俾你㗎。唔同一啲茶樓啊，佢哋係開盒叮熱嘅預製，呢種係人手拉嘅。香脆明蝦紅米腸30蚊嚟到啦，最先係等咗成10幾分鐘㗎，好大份啦，見唔見？非常之高大嘅紅米腸啊！咁啊配咗3種醬嘅，辣椒醬、豉油同埋花生醬。你睇睇呢條紅米腸先，點解可以包得咁巨大嘅？因為入邊嘅蝦咧係俾咗好多㗎，外邊紅米腸咧亦都唔黐，睇上去個樣咧真係好吸引。我就開始食啦，先試個原味啊！終於可以開餐啦！好驚喜喎！真係好脆㗎，係脆到酥化㗎，而且咧佢入邊蝦滑嗰度咧係飽滿多汁，好滑㗎。呢個原味嘅感覺夠鮮甜。咁如果點咗個花生醬之後咧，又係咩味道咧？試一試，感受到入邊嘅脆啦、蝦滑嘅滑啦、
鮮味啦，加埋咗花生醬之後咧，好有層次，新鮮食嗰時真係超級好食。XO 醬山椒蒸鳳爪28蚊，咪有好多隻鳳爪，咪俾嘅醬咧啱啱好啦，新鮮嘅，飆晒煙，仲有好多嘅花生，我試下個味道啦，開餐。哇！鳳爪一咬就開，咁呢種 XO 醬蒸嘅話咧，就有少少辣辣地嘅味道，其實係好過癮㗎。咁加埋花生之後，梗係會更加好食啦！試下佢花生夠晒粉，好香花生味啊！搭配一齊咧，真係好好味。咁而且咧，佢係蒸到夠晒腍，但係唔係話軟綿到好過分嗰種嘅喎，係仲有口感嘅，肉咧係有嗰種彈牙嘅感覺㗎。只不過咧一咬就開。而且咧，佢鳳爪冇雪味，真係好唔錯。中意食鳳爪嘅可以點佢。藍莓菊花酥26蚊，一份咧係有3件嘅。佢哋個樣咧係超級無敵靚嘅，俾你睇睇，千層酥，靚到揼一聲啊！上面黃色嗰啲咧就菊花啦，哇！拎起手咧就已經聞到菊花香味噶啦。紫紫地色嘅咧就藍莓醬啦，下邊嘅就食咗先知啦。個樣咧係100分嘅。好精緻，手感亦都係脆嘅，一層層每層都睇得到，非常之吸引，試味道啦。越靚嘅點心咧，就越想知道佢係咩味道啊！真係太吸引啦。佢味道又融合得幾好喎，外邊好酥滑，藍莓味咧冇咩科技感，好自然。所以份點心咧唔單止好睇，係好使㗎，真係好食，味道唔會太過甜，就好香濃嘅中式點心應該有嘅味道。而且咧食嗰陣時咧係聞到好香嘅菊花味㗎，呢個味覺同埋個嗅覺咧都得到咗呢個享受嘅，好正啊！裏邊咧係咁樣㗎，味道咧係好有層次嘅，你睇下顏色都有咁多層啊！紫色嗰啲咧係紫薯，口感嚟講咧中間呢度咧係沙沙地嘅，咁啊外邊咧係夠晒脆，佢哋搭配得咧係好好嘅，而且咧係好酥嘅，你睇下外邊個酥幾明顯，真係千層酥脆啊！呢份咧都係強烈推薦㗎，好正啊，又睇得又打得啊！飯樓蘆筍蝦餃王33蚊，一籠咧係有4隻嘅，中間俾咗一個好大粒嘅番茄仔啊！睇一睇呢隻蝦餃啊，睇到入邊嘅餡，但係冇話非常之薄咯，比我哋之前迎賓館食到嘅係厚一啲嘅。咁蝦餃咧係比較大隻嘅，絕對唔係一口蝦餃嚟㗎。入面有好多嘅蝦，有少少嘅蘆筍，好啦，我嚟試下個味道啦。味道其實唔差嘅，但係我覺得口感係差咗少少咯。先講一講佢嘅優點啦，就係汁水飽滿啦，而且係餡料係比較豐富嘅。淨係講個料咧係冇問題，最大嘅問題咧係外邊呢個皮啊太厚啦，食落去好硬。而且佢揀嘅豬肉咧稍為偏肥咗少少啊，所以整體咧就變咗口感係好分離嘅，外邊有啲厚啊，有啲硬啦，入邊又太過軟綿喎。循例炒一隻俾大家睇睇啊！咪先讚咗佢嘅餡料啊，真係多嘅，有3隻嘅大蝦，仲有好多嘅豬肉。但係佢呢個蘆筍咧，我覺得係唔夠我平時食嗰啲筍咧脆嘅，所以口感方面咧冇咁有層次咯。就勝在汁水飽滿，好鮮甜。蝦嘅口感咧亦都夠晒爽，但係最弊嘅咧係佢嘅皮啊，有口又黐又彈。非常之厚啊！特別係食到頭個接位啊，完全唔想食噶，實在太厚啦！呢個皮咧真係厚得好過分啊！你睇食完之後，成陣皮咧都仲喺度㗎，好犀利啊！隔空取寶啊！唔係我神功犀利啊，係佢陣皮厚得犀利啊！廣州荔灣艇仔肉28蚊，哇！就睇個樣咧係好吸引㗎，花生啦、油炸鬼啦、菜啦、蛋絲啦，擺得好靚好繽紛嘅。睇睇個粥先啦，入邊咧係有燒鵝皮嘅喎，而且好明顯嘅喎，唔係好細碎嗰啲嚟嘅喎。不過咧，佢啲油炸鬼咁擺定咗落嚟咧，我覺得就差咗少少啦，會腍㗎嘛。你睇下而家質感，我覺得有啲腍啊，要快啲食咗佢啊，咁我就開餐啦。快啲食咗佢啊！佢有好多料嘅喎，仲有魚肉喎，仲有燒鵝肉喎。好啦，留翻啲俾小伙伴食，我攞埋個油炸鬼就開餐啦！你睇下咁已經腍咗啦，好似蝴蝶結啊！我試咗油炸鬼先，浸一浸。係啊，我已經好快可以食噶啦，油炸鬼都已經唔脆啦，俾佢蒸到腍晒啦，熱氣騰騰，好難 keep 住可以脆嘅。試一試個粥，
因為佢燒鵝好味喎，佢呢條花生揀得都好好喎，唔單止菜有花生嘅香味，味道咧唔差嘅，但係就中規中矩，唔會特別出色。可以改良嘅地方咧就係油炸鬼可唔可以分開擺啊？仲有粥再煲得再綿一啲好唔好啊？有進步空間嘅。更正一下，我食下咧就發現佢係燒鴨，唔係燒鵝嚟嘅喎。怪唔知俾得咁多我啦，因為成本冇咁高啊，但係都好香嘅，而且料真係好多，你睇下咁多蝦肉喎，仲有魚腐係好大塊㗎，俾料咧係好足㗎，唔係俾邊個料啊？真係可惜咗，佢個粥底咧真係差咗少少。你睇下呢種咧差嘅粥就係料得多咧會生水㗎，靚嘅粥咧夠綿嗰啲咧係料極都唔會生水㗎，但係個俾料真係好足啊！所以我覺得性價比都係好高嘅，非常之抵食，只不過係有進步空間啫。傳統手工炸油條13蚊，因為艇仔粥嘅油炸鬼咧唔脆，所以我就單點咗一份啦。但我估唔到係手臂咁長嘅油炸鬼咯，呢個份量嚇親我。好好笑啊！咁我哋睇睇呢個油炸鬼啦，嚟太大條啦，我就上手啦。哇，好脆嘅喎，新鮮喎，好辣手啊！而且非常之脆啊，一摸上手就知㗎啦。啲氣孔咧亦都好靚，飆晒煙㗎。有冇食過咁樣嘅油炸鬼咧？你見唔見係呢種磨砂感覺㗎啦？唔係嗰種好油膩滴晒油嘅。試下個味道啦，吸唔吸引啊？愛唔愛啊？好開餐啦！原來真係超大咧，終於可以大過塊面啦吧？真係好脆啊！而且好香，但係好似點粥咧好誇張，你睇下。咁樣嚟點粥係咪好誇張咧？肯定會俾阿媽鬧嘅 size 咯係。個油炸鬼咧係5星推薦啊！佢係酥脆唔係硬脆嘅，入邊咧係好鬆軟嘅，而且有蛋香味啊！哇！真係一定要點佢攞嚟送粥一流啊！哇！你睇幾正呢種感覺係咪？好吸引人啊！哇！拎咁大碌油炸鬼點粥真係正啊！係咪好有排場啊？感覺好正啊！咁樣食個粥就好食啊！不過油炸鬼咧真係要趁熱食啊！凍咗之後咧就冇咁酥脆噶啦。可惜啊！呢個手臂咁大嘅油炸鬼，我幾時先食得完啊？蒼天啊！俾我個大啲嘅嘴啊！八珍甜醋豬腳薑33蚊。咁有香港觀眾咧睇完咗我北京路美食掃街嗰條片之後咧，就話我知八珍甜醋好食過志美揸甜醋啊！咁呢度有，肯定要嚟試一試啦。我試一試嘅呢個甜醋先，佢仲落咗啲蠟燭仔嚟保暖嘅，所以慢慢飲，唔怕佢凍嘅。又真係甜得好純正喎，唔錯唔錯。嚟啦，我試一試呢個豬腳，咁佢全部咧唔會話非常之大件嘅，方便食。哇，好軟綿喎，一咬就開，好純正，融入得好好㗎。貴得有道理。試一試佢嘅蛋，同埋我發覺一樣嘢，佢呢度嘅薑咧非常之細心，係咁薄嘅薑片嚟㗎。呢種薄片咧就比較容易接受咯。我都係試下我隻蛋啦，小個盤肯定冇份㗎啦，就得一個，就我嚟試啦。甜醋滿分，潤財滿分，但係呢個入味程度咧就差咗少少。蛋咧就真係純正嘅一隻雞蛋，就蛋香味。呢份甜醋嘅用料咧真係好好，你睇豬腳嘅位置咧，俾嘅全部都係靚位，唔係啲硬骨頭嚟㗎，係有肉食嘅，而且又唔會太過肥咯，一切都係啱啱好。連薑啊都係切到咁樣薄一薄一片㗎，真係做得好細心㗎。仲有佢份量好足，我覺得好抵食啊！33蚊咁大碗啊！仲有火幫我控住，咁高級享受33蚊。出邊咧細細哋一碗都20幾蚊啦。呢個豬手真係好正啊！已經炆到夠晒腍㗎啦，咁啊冇豬味嘅，係用嘅新鮮豬手，唔係冰鮮豬手，味道真係一流，唔錯。所以就嚟試一試呢個薑啦。佢切到咁薄咧，我就食得到啦。雖然我會食薑，但係我唔算好中意食薑嘅，所以好大嚿嗰啲咧，我係好驚嘅。試下味道。融合得好好啊，將各自嗰種特殊嘅味道咧，都係可以發揮得好好㗎。不過係靚甜醋，真係好靚，好純嘅味道，冇嗰種醋嗰種酸味㗎，甜得嚟就啱啱好㗎咋。呢啲靚嘅甜醋咧，攞嚟煲豬腳薑就唔使額外加糖嘅。
我而家試到最靚嘅甜醋咧，就係呢款八珍甜醋啦。另外差少少嘅咧就係志美齋嘅添丁甜醋。開業嘅優惠係7.6折嘅代金券啊，喺美團上面可以買嘅。我哋咧係買咗2張㗎。呢度咧係有造景嘅，仲有陽台可以出去睇風景添啊！哎呀，嚟各位客官請睇睇呢個風景正唔正先？睇到以前嗰個好出名嘅酒吧嘅，陣間我哋都會做詳細介紹嘅。呢度咧就係北京路啦，咪好靚咧，而且咧係多人㗎，咁多員工係每一個都好忙㗎。呢個咧係佢嘅名廚，真係名廚。你睇下仲要等位啦，可惜啊！呢度全部都係樓梯，好嘥腳骨嚟啊！唔該埋單啦。番茄76蚊，係美團嘅。好，呢邊我掃你，呢度掃。一共咧係用咗2張代金券嘅，尾數咧係俾咗6蚊雞，咁實付咧係一共使咗158蚊。咁嚟北京路飲茶嘅話咧，我覺得飯樓係一個好好嘅選擇，性價比好高啊！我哋之前咧都推薦過幸運樓啊，幸運樓嘅出品係好啊，服務唔差，而且咧環境好好。但係幸運樓咧係年年升價嘅，升到依家咧我都覺得性價比冇咁高啦。所以幸運樓咧更加適合要求技術好、味道好、環境好、預算足嘅觀眾啦。而飯樓咧適合嘅係可以接受佢技術冇咁好，但係味道要好、性價比要高嘅觀眾啦。因為佢呢度嘅師傅咧真係師傅仔嚟嘅咋，所以呢好考驗技術嘅點心咧，佢哋會做得麻麻地嘅咋。例如個蝦餃啊，個皮佢哋真係整得又硬又厚啊。但係相對嚟講簡單啲嘅紅米腸，佢就做得好好多啦。仲有呢度嘅酥蕾啊，都係好好食嘅，值得一試啊！夠晒千層酥化，味道又調得好好啊！廣州嘅飯樓咧，仲要比深圳飯樓平成3成㗎，而且咧依家新開業仲有個美團代金券添啊，7.5折優惠，真係性價比更加高啦！所以近期嚟廣州嘅觀眾咧，就推薦你哋嚟試一次飯樓啦，真係好抵食㗎！好啦，食到咁飽，梗係出去行一行啦，我哋睇一睇天字碼頭啊！飯樓飲完茶落到嚟咧，門口前面嘅呢條路咧，依家就叫做北京路。其實以前咧係叫做永漢路㗎。咁我哋對面馬路咧就係接官亭牌坊啦。我哋而家過馬路，睇一睇呢個接官亭牌坊。雖然牌坊唔大，但係做得好精緻嘅，上面有隻獅子仔㗎。呢個接官亭牌坊咧係近代整嘅，因為呢度以前咧就真係有一個接官亭㗎。廣州府志記載，雍正7年，即係1729年，布政使王士俊咧喺天字碼頭附近建日近亭，也稱近日亭，供接官之用嘅。官員上任、離任、接聖旨、欽差巡視都要喺呢度舉行儀式㗎。一齊咧恭請皇帝聖安，所以日近亭咧就習慣叫咗做接官亭啦。就因為佢哋咁張揚啊，所以清末時期咧，接官亭呢度就變成咗刺殺滿清高官嘅熱門地啊。接官亭旁邊嘅呢間酒吧咧，曾經都好出名㗎。呢個位置咧，響1908年到90年代嘅時候咧，係有一間叫做南關戲院嘅電影院嘅。應該咧係唔少太平山老街坊嘅回憶啦。而南關戲院再之前嘅時候咧，呢度就係天字碼頭嘅舊址啦。後嚟咧就因為珠江岸線嘅變化，碼頭咧就跟住移位咯。好啦，我哋就一路行過去天字碼頭，一路介紹啦。咁有冇觀眾知道點解會叫做天字碼頭呢？根據大埔縣志記載，在明代成化初年，即係1465年左右。大埔縣三河壩舊寨村咧就有一個叫做李壽上嘅人，佢咧就走難走到嚟廣州，後嚟佢就救咗一個浸親嘅細路。咁呢個細路咧其實就係省城富商陳家嘅公子。富商為咗答謝佢，就俾咗1200兩銀佢。佢咧就用呢筆錢起咗一個木碼頭做船運生意。後嚟咧賺咗好多錢之後，就整咗一個大型碼頭啦，叫做天字碼頭。取自千字文嘅第一句天地玄黃，宇宙洪荒。天字咧排喺首位，有第一同埋最大嘅含義㗎。咁呢個咧就係有記載喺原字裏面嘅正史啦。至於野史嘅書法，我就唔講啦。到咗清朝雍正7年，即係1729年，官府咧就重建碼頭，都係用返天字碼頭呢個名。不過咧就由最初私人碼頭變咗做官府碼頭啦。咁啲官員咧，一般就會陸路去到韶關，之後坐船由北江去到三水，再由三水去到西江，最後嚟到珠江。到咗之後咧，係唔可以即刻入城㗎，要喺依家嘅芳村花地等到吉日，先可以嚟天字碼頭度上岸。之後咧去接官亭讀下聖旨，再由北京路去府衙。
欽差大臣林則徐、兩廣總督張之洞咧，都係由呢度上岸㗎。之後入廣州城㗎。連孫中山北伐咧，都係響天字碼頭度上船㗎。咁其實民國時期咧，天字碼頭都係木結構嘅。1964年，天字碼頭咧就改建成為咗磚石混凝土結構嘅。咁去到1980年，天字碼頭咧又改建成鋼筋混凝土結構。咁依家天字碼頭咧就係一個廣州比較大嘅郵船碼頭啦。咁如果上珠江夜遊嘅觀眾咧，就可以玩完北京路，食完晚飯之後過嚟坐船啦。可以喺微信小程序遇見珠水裏面訂票㗎。如果冇微信咧，就提前過嚟買票，之後再去食飯咯。因為好多船可以揀嘅喎，價格都差唔多㗎。佢寫咧就有幾種航線嘅，其實風景咧就差唔多。我最建議咧都係坐南海神號啊，好有特色啊，係仿古龍船，外形咧係綜合咗廣式帆船同埋清朝官船嘅特徵嘅。咁唔同座位咧都係唔同價格㗎。我建議咧就買2樓甲板或者係3樓露天，就睇預算揀咯。不過千祈咧就唔好買大廳啦，風景唔靚啊。咁如果唔想珠江夜遊，想珠江日遊嘅觀眾咧，我就唔建議你哋買日遊票啦。強烈建議你哋訂個水上茶居嘅票啊！水上茶居咧都可以揀坐南海神號㗎，而且美團上咧有雙人套餐，2個人一共先84個半，有4款點心啦，仲包埋雙人茶位同埋船票。係咪好抵呢？如果有觀眾想睇下水上茶居，就留言話我知啊，我去拍一下，同大家講下南海神號嘅故事啊。咁今日視頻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就關注我頻道啊，點個 like 啊，分享俾朋友仔，下期見啦，拜拜。